大家好，又係我 Rex。咁咧，啱啱就發布咗條新片啦。啱啱嗰條片咧就係講點樣用嗰個新嘅 iOS 19啦。而家呢一條片咧，個內容咧有啲稍為唔同，係關於 AI 嘅。咁我今日要介紹嘅 AI 咧，唔係 Apple Intelligence，因為咧我用嘅係 iPhone 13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嘢咧，就我最中意嘅 Grok 嗱。你見到咧，我而家擺喺個 folder 裏面啦。Grok 其實有兩個用法，一個就係用我左邊擺嘅 X，即係以前嘅 Twitter，同埋右邊嘅 Grok 直接有 separate 嘅 app。咁我會將 X 同埋 Grok 嘅 app 咧嘅 link 咧都會擺翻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咁我哋先嚟睇咗 X 嘅 Grok 先啦。撈咗入嚟之後咧，撳呢一度，由左邊數起第三格，由右邊數起第四格，咁就係用到 Grok 啦。咁你可以照問 Grok，不過佢呢個係冇語音模式嘅，淨係得錄音，佢將佢變翻文字嘅。大致可以用到 photos 啦、camera、files，係可以上傳啲嘢俾佢分析啦。咁 let's say how are you 啦，佢哋就會答啦。呢一個 app 咧，即係呢一個 form 咧，我覺得有啲同 Grokceptor 個 app 咧有啲唔同，即係佢嗰個打法啊。咁我而家啱啱 copy 咗個嘢啦，跟住就 paste 翻喺度。How are you？嗱，你見到啦，佢係長啲嘅，對比起隔離 Grok 3咧，即係大家都係 Grok 3。不過佢呢個唔係 beta 啦，我就唔係用 Super Grok 啦，所以有限。咁整相大家又點咧？嗱，我話generate 誒我本人有啲串錯字，所以誒暴露咗啲漏洞出嚟。我 answer 咧，其實咧，因為佢更新咗 Grok 3嘅，其實得一幅圖嘅啫。我今朝咧就 generate 咗個 Lamborghini 啦，佢都係用同一個背景嘅。你見到啦，呢個係 Redra。我話如果係 Jasper 咧，啊煩啊佢 Jasper，睇下會點答啊？佢又係食佢都知我係講一個車型啦。咁就睇下佢可以 generate 個咩車型出嚟啊？咧佢 gen 唔 gen 到嘅？OK 喎，OK 喎。因為我底下呢一幅圖都係佢 gen 出嚟俾我嘅，咁就差唔多啦。我再去問 app 嗰個嘅，我有啲串錯字所以要嗯，喺度問啦，跟住咧就 copy 咗一大堆字去啦，然之後呢度，跟住呢度 generate。嗱，佢應該幾個答案一樣嘅，因為其實佢兩個都係
開一個先，我喺度撳你咧，因為我記得佢可以整到相，又得。佢係 A 唔 A 之間嘅問題啊，佢呢個有啲漏洞啊，Elon Musk 要改下，同佢個團隊下。誒，其實係咪有啲唔一樣？都係橙色，都好似個方向有啲唔一樣喎。嗱，同埋你其實係見到佢呢度有個 watermark 㗎，所以其實你係瞞唔到其他人㗎。如果你生成咗幅圖，咁係唔同嘅，係啦，係唔同嘅，係唔同方向咯。其實架車咧有冇一樣，同佢背景唔同咯。咁其實就係大致上都係咁啦。兩個嘅 performance 咧，基本上都係咁啦。咁就呢一條片去到呢度啦。咁咧，誒。我會擺兩條連結喺度，咁大家記得踴躍咧去訂閱啦。上一條片唔記得講，今條片講翻，OK 兩條都係 tutorial，我會開一個 folder 係專講technology 嘅，因為我尋日係 post 咗一條關於 Tesla camera sensor 嘅問題，我有中文同英文嘅我睇嗰條片，咁所以就。可以去睇下，我會擺喺同一個 folder 度嘅，咁就多謝收睇。